咁睇下呢一間先，國門北疆明珠塔旋轉，點解會叫茶餐廳嘅？旋轉餐廳，食呢就食俄羅斯嘢嘅，牛扒啦、西餐，俄羅斯嘅菜啦，好興有個皇后沙律嘅呢度。俄羅斯呢，好興嘅瓦罐牛肉。咁呢度都係揾一啲俄羅斯嘅大廚。嗱，呢啲開始有呢啲啦，烤肉串，整個法式紅菜頭湯先。紅菜頭湯，我哋嚟到旋轉餐廳，滿洲里旋轉餐廳。佢而家真係喺度喐，喐得好快。有咩特別呢？呢度係中國啦，咁我而家一路旋轉呢，就嚟而家去到俄羅斯啦。跟住我問頭先個靚女侍應小姐，我話：內蒙喺邊咧？佢話未轉到。咁而家過埋俄羅斯呢，就到蒙古啦，蒙古國嗰邊。都好大個分別喎，咁咪話呢，呢度就係邊界呢？依度依條係邊界，就分別到。呢度有個套娃，見到。